哇！又可以拍1個鐘頭視頻，呢個勁啊！又抽獎盲盒啦！哇！啊，B 姐你抽下咯。哇！我抽先啦！係。哇！係咪真係有現金獎咧？哇！真係有100蚊現金獎啊！大家快啲過嚟抽現金。呢個仲係咩啊？又有㗎？又有，肯定有。哇！呢個都好，都有50蚊現金。新年啊嘛，最緊要利利是是啊！多謝啦。係，唔使謝，新年快樂啦！新年快樂啊！我都要試下你哋公司生產嘅 AI 智能眼鏡。哇！喂，呢個唔錯喎，我戴都幾啱我面型喎，OK 喎。啊！哇！又可以拍1個鐘頭視頻，呢個勁啊！係啊，係咪好輕啊 B 姐？好輕身，係啊，好舒服。哇！冇得輸，幾百蚊。係。嗱，呢個係城中熱話。對。哇！有字幕嘅，我睇到啊。3000多啲。呢個3000蚊到啫，哇，都好抵。大家揀啦。呢個有字幕嘅，咁啊呢個性價比超高啦，呢個400-500蚊啫，佢哋公司生產啊。兩個我都中意啊，呢個有字幕，呢個1個鐘頭視頻啊，哇！自己嚟試啦，真係。呢個係木框眼鏡喎，咦？仲有貝殼添喎。對，上半部分咧係貝殼嚟嘅。係。人手做嘅手工眼鏡啊，哇，好輕下喎。嗱，呢個係粉色喎，呢個手工眼鏡都好靚喎。佢嘅鏡鼻咧都係採用嘅係純鈦做嘅。哇！呢個木做嘅好輕身。哇！呢個綠色嘅喎，好特別喎。左眼同右眼顏色都唔同喎。哇！係喎。灰色。哦，綠色同埋灰色。係有啲灰色。OK 喎，呢個都幾特別。綠色、灰色兩隻色。變身啊？變身。哇！可以變身啊！呢個都好方便。哇！兩邊好特別喎，唔同嘅喎。係有啲玳瑁色。玳瑁。呢邊咧有一個呢個設計唔對稱嘅，左右都唔對稱。好有特色啊！圓嘅我得唔得啊？都得嘅，我未見你戴過圓形嘅喎。喂，圓嘅都好睇喎。係啊，呢個係綠色嘅喎。唔錯。係嗱，鏡鼻都係綠色嘅。哇！呢個都幾靚喎。哇！呢個都幾靚。黑白分明。對。好有特色。係個多花紋㗎啦，一邊圓咧，一邊係方嘅。圓嘅，方嘅。係。好斯文。係啊，漸變色㗎，上深下淺啦。呢個都幾靚啊！呢個都唔錯喎。係喎，件衫好搭配嘅喎。我覺得我適合配啲粗邊啊。係啊，你試過咁多，真係粗邊更加。粗邊仲好睇。對。係。好犀利啊！大家睇下。係，呢個係日本嘅。日本嘅設計師。哇！一字馬。對。一字馬眼鏡，見過未大家？哇！犀利啊！試下先。試一下，好輕嘅喎呢個。哇！好輕身喎。哇！呢個好舒服啊！呢副眼鏡真係唔錯。係啊，你戴上好知性哦。呢個叫一字馬眼鏡。哇！呢個好大個框啊，好大個框啊，超大啊！咁多太陽眼鏡都係送嘅，係你哋自己獨有嘅。係啊。呢個係可以自己 DIY， 自己揀顏色做鏡片。哦，揀顏色做鏡片。你揀咗鏡架咧，做咩鏡片顏色自己揀搭配啊？或者你如果係想白日夜晚都可以戴，就揀啲淺色嘅。係。係啊，或者你做個太陽鏡，做近視太陽鏡咯。係。係啊，或者做普通鏡架搭配唔同嘅顏色。呢種就係全彩嘅鏡面㗎，都係你哋獨家生產啦，亦都批發到全國都有嘅。係啦，如果大家要揾啲靚嘅鏡片，真係唔同啊，起碼質量嘅保證我。純鈦超輕鏡框，哇！睇下，好靚啊，好多選擇。我最中意輕身嘅眼鏡，大家自己嚟試下啦。日系復古喎，日式嘅復古眼鏡。
工廠價錢，好多唔同嘅顏色。呢啲都係手工眼鏡。哇！呢啲全部係手工眼鏡，工廠店。呢邊就商務啲，呢邊商務啲風格嘅。呢個係商務嘅眼鏡。設計師眼鏡啊，專人設計，自己嚟試下啦，好特別啊！黑白分明。係設計師區。兒童眼鏡都咁多款啊，好多啊！最新款嘅運動眼鏡，好靚喎！李白十茂眼鏡工廠店一副都批發啊！係啊，歡迎大家。記住揾工廠店啊，30年老字號啊！仲去邊度揾啊？喺會展中心站 E 出口。嗱，我哋就去金鐘環廣場。係啦，上呢個樓梯去，直上樓梯啦，我哋。嗱，上面有麥當勞啦，掃滿香，跟住我哋就轉咗啦。轉咗直行見到前邊麥當勞，直去到前邊路口。好啦，麥當勞，跟住呢度轉右就見到電動樓梯㗎啦。嗱，上電動樓梯，呢度金鐘環，呢個路口出咗，呢個玻璃門我哋轉咗，係啦，玻璃門轉咗。嗱，都嚟過㗎啦，呢右邊有 KFC 肯德基，對住呢度奈雪的茶 A 入口啦。入咗玻璃門，左邊係奈雪的茶啦。嗱，前邊就有電梯，我哋可以搭啦。行到入嚟，右邊或者左邊，我哋只要見到中區嘅 lift 上去27樓就得㗎啦。25至30樓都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入啲。好啦，撳27樓。好啦，27樓。嗱，一出到嚟右手邊，我哋已經見到㗎啦。李白十茂眼鏡，哇！今個新年有大優惠。